大家知唔知道咧？香港同內地配一副眼鏡咧，差幾多錢啊？我諗咧，大部分人都唔會知道嘅。今日嚟到珠海啊，我哋睇下喺內地配眼鏡係咪真係咁平啊？今日配眼鏡呢度咧，就喺呢個萬象匯隔離嘅呢度聯博大廈5樓關口過嚟咧，大概10零分鐘到啊，就到㗎啦。呢度咧仲有一個2個鐘頭嘅免費停車場優惠嘅，大家係咪覺得好方便呢？老細講咧話呢一度配眼鏡咧喺珠海嚟講咧都算係好平㗎啦，最平嘅單鏡關啦68蚊㗎咋，68蚊嘅款式咧都好多啊，過百款任你揀啊，大家2張台睇下，多到咧眼花繚亂咁。仲有呢啲啊，日常嘅單光鏡片啊，先係120蚊啫。我比較中意呢啲咁樣方方角角咁樣，又好輕喎，幾斯斯文文咁喎。哇！呢副唔錯喎，覺得有少少太陽眼鏡嘅感覺，我覺得。珠海我真係第一次嚟上嚟配過嚟試眼鏡啊，配過。但我覺得呢度嘅款式咧，好似係多啲喎。佢啲眼鏡款啦，真係我覺得係唔錯啊，幾多啊！同埋啲顏色咧都有好多選擇，好七彩，好 colourful，都好多。大家會中意邊種？中意啲金屬嗰啲啊，定係中意呢啲咁樣膠啊？哇！細路仔都有啊！眼鏡我就揀好啦，問一問店員幾多錢先啊？個鏡框就68蚊嘅，我鏡片咧最平係120蚊。120蚊嘅。藍光同藍光一樣價錢。配埋200蚊都唔使啊，好嘛？68再加120蚊。咁啊，驗眼呢度係咪包埋驗眼計免費驗㗎？免費驗眼。好得。眼鏡框係揀好啦。咁頭先我聽老細講，呢個後邊係加工房嚟嘅，選完個鏡框，整埋個鏡片咧，20分鐘到咧就可以即刻搞掂㗎啦，真係快靚正啊！20分鐘就配好呢個眼鏡啦。近期想配眼鏡又想慳錢嘅朋友啊，記得呢條視頻要點讚收藏啦，下集更精彩。